咁嘅話咧就以後可能冇得生噶啦。咁我就諗啦，因為當時我都唔知道呢個遺咗究竟係我老公定係我家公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後來都唔諗咁多啦，反正都係佢哋屋企嘅骨肉啦。咁我就打算咧係同我家公咧斷咗個關係㗎。但係後來咧我仔咧斷咗個關係啊，斷咗嗰種不正當嘅關係。哦，即係諗住你繼續講。係咯，後來咧，但係咧，我仔出咗世之後咧，我就發現我老公咧好少打錢翻嚟。哦，倒數第一位你係邊個嚟噶 ？Hello， 小圓姐姐。哦，咁我唔知道你係邊個，你 Hello 都冇用噶咯。喂，聽嗰個匿名嗰個講咗先啦。哦，咁然之後咧，好。然之後咧，我後來發覺我老公係出邊同人哋咧合夥搞投資咧，就俾人呃咗，所以佢嗰時咧就好少錢俾翻我啦。咁所以我哋嘅矛盾咧就越嚟越重啦。咁但係我家公咧又主動去安慰我喎，所以咧我哋又情不自禁咁又發生咗關係。咁係你人品有問題嘅啫。我想問下個姐姐咧，咁你家公係咪好有米㗎？佢即係佢喺縣城度做嘢啦，佢都即係工資都唔錯咁咯，都夠我使㗎。咁我先頭嗰度就冇聽到，啱啱先入嚟嘅。咁你家公有冇奶奶㗎？有啊，我奶奶佢去咗做家政啊嘛，即係幫人哋帶小朋友，所以唔喺屋企住㗎。咁你家公大你幾多歲啊？你咪講大我20歲，我大你20歲係我哋10幾年、20年前發生嘅事情，但係而家一直拖到而家咧，有一啲即係仲有啲嘢。咁大聲，咁大聲嘅立喺姐你嗰度。我閉咗咪先，我啱啱行咗出嚟。你咁都得啊？你繼續講啊，繼續講啊，閉咗留你支咪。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咁係。你繼續講，係。我嗰時即係話我你好，我老公咧好少打錢翻嚟。倒數第一咪都有呢個打錢翻嚟咧，咁唔係冇。我上嚟聽。咁都得。你係仲中飛係咪02啊。02啊，咁你繼續講啊。係我講定係點啊？你講啊。係，因為我就話咧，我哋當時我同我老公嘅關係咧，自從我仔生咗之後咧，佢又俾錢俾得少咧，所以我就越嚟越嚴重啦，好多矛盾啦。咁我家公咧，佢又經常翻嚟安慰我啦，又俾啲錢我用啦。咁我哋就情不自禁又有關係啦。咁有一次啦，我姑仔啦，佢讀完大學翻嚟嘅時候咧，突然間翻到屋企咧，就見到我同我家公嗰啲事情咯。即係見到你兩個屌埋一齊。可以咁講啦。咁樣死真係，如果咁樣嘅話，求佢。係啊，所以我嗰時求佢，我話你為咗呢頭家啦，你唔好講俾家婆聽，你唔好講俾你阿媽聽啊！我保證我以後同你爸唔好有呢個事情發生。咁咧，我當時因為我不停咁求佢啊嘛，佢就應承咗我。但係點知道轉個頭咧，佢將呢個事情咧就講翻咗俾我家婆聽。咁我家婆咧就諗唔開啦，佢就辭咗職翻嚟同我嘈啦，仲打咗我喎。咁其實我都係唔敢還手㗎。唔敢還手係因為你對唔住人哋，你明唔明啊？係。因為我知道我有愧於佢，我對唔住佢，所以佢打我鬧我，我都冇還手。但係嗰時我家公又喺現場啊嘛，佢就睇唔過眼就打咗我家婆。點解你唔阻止你家公啊？當時因為我冇諗到佢咁快嘅，因為佢立時可能你家公真係愛上你，唔係睇唔過眼，係心痛你肉赤嚟俾個老虎乸打。係啊，我哋係有感情嘅，嗰時都已經，因為都生咗個仔啦嘛，有咁多次，咁嗰時。咁我家婆咧就一時衝動咧就去買咗農藥嚟飲，所以咧就救唔到啦。咁當時我老公翻嚟嗰時候咧，佢知道呢件事啦嘛，咁佢就帶住2個小朋友去驗 DNA， 然後咧佢車到個女咧就係佢嘅，個仔咧就係佢爸噶。咁當時我哋又冇領證，佢就乾脆就搬走咗啦，帶住我個女搬走咗。咁好多年咧，佢都冇同我哋聯繫啦。咁後來咧，我就同我家公咧一直咁樣喺生活啦。你有冇後悔過？其實同你家公一齊生活，講真嘅，佢大你咁多，肯定有差距嘅。咁如果你話係咯吓，有時又後悔，但係喺成個過程中，我發覺我哋係已經產生咗感情啦。因為問題你產生個感情，你唔後悔咩？咁後生，你跟住一個二伯父，呢個二伯父咧，佢又咪特別有錢嗰個人，應該好多摩擦噶。因為咧，我哋嘅生活方式啦，同埋好多嘅嘢都唔一樣。我知道，但係佢非常之遷就我，我真係。可能我喺我老公嗰度得唔到嗰種愛，佢全部都俾晒咗我。咁即係你係佢哋走咗，佢哋你嘅佢即係你先生嘅，你而家先生個仔走咗之後，你就一直同埋個失鳩一齊，唔係嗰個伯父一齊嘅。係因為我哋都有個仔，都而家都16歲啦嘛。哦，咁你都係好有心嘅喎，其實你係一個有心之人嚟嘅喎，因為你都可以同佢走咗10幾年嘅風風雨雨嘅嘞喎。有時可能係好無奈咯，無奈，但係又唔知點樣去改變呢一個
現狀，咁又有仔，如果我走咗，咁又俾唔到完整家庭佢，所以後來咧我哋就搬，即係唔喺以前嗰度住啦。咁你個女咧？咁其實你咁多年嚟，你有冇見過你個女啊？講真，冇啦，因為我老公咧，佢帶走咗個女之後，佢唔俾我。呢家唔係你個老公，呢家係你個繼子啊！佢係啊，我點樣講咧？你叫前夫好啊，定係叫繼子好啊？嗱，你又冇結過婚嘅喎，你同嗰個男仔冇結過婚嘅，咁啊叫前男友咯，叫前男友咯。你呢個咧就係你嘅前男友，咁你嘅前男友咧就帶走咗咧你老公嘅孫女，係咪？咁而家咧，你個仔咧就係你前男友嘅細佬。但係我而家同佢爸爸係都冇登記嘅，我哋都冇登記，但係住埋一齊生活。哦，即係你同你嘅前男友冇登記，你同佢嘅前男友嘅爸爸亦都冇登記嘅。冇登記，因為呢種關係我哋都即係唔想搞得太複雜啦，即係本身就錯，唔想再登記，一錯再錯。但係而家由於又要撫養個仔啦，咁如果我自己一個人離開咗佢哋所有人嘅話，我即係唔知點樣生活落去，所以我哋又有感情啦，所以就一直同住我。咁我覺得其實你都好陰功嘅，因為咧其實我又唔知點衡量你陰唔陰功，因為情出自願，感情呢啲嘢嗱，咁我咪靈兒同埋阿立偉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哋啊，如果你哋經歷過咁樣嘅，你會點樣啊？其實呢啲冇得如果嘅小雨，呢啲冇得如果經歷過嘅。但我想問下姐姐，你呢個姐姐咧，你講埋佢啦，唔好咁囉嗦啦。你再講埋佢，我唔知話你先，你溝片啦。我就係因為而家咧，我以前個男朋友啦，咁佢就帶住咗我女走咗，又唔同我聯繫。咁而家咧，即係今年啦。我家公啦，佢就查出咗有加乜鬼啫？你男朋友？男朋友啊，係啊，我哋嗰啲關係咁複雜嘅咩？咁係咯，咁佢而家佢就有 cancer 後晚期啊嘛，咁即係但係就翻咗屋企等天掛噶啦，我都冇錢醫佢啦。而家我哋嘅細路咧有16歲，所以冇能力承擔呢個醫藥費，所以我就想同佢個仔商量一下啦，即係可唔可以翻嚟見翻佢爸爸幫一下佢咁樣？所以而家我又問下。我想問你嗱，你而家基本上講完啦，我知道你個訴求啦，因為你而家呢個男朋友得咗絕症，咁然後咧，你得啦，我知道啦，咁然後咧，你又冇能力，你又想要翻你男朋友嘅仔翻嚟，想擔負翻呢個責任，係咪？係。仲有，我想問下你10幾歲好似有回音啊？你有回音啊，阿靈兒？係啊，我覺得係你10幾歲。不如閉下音嗰陣，你而家回音非常之大。好。我覺得你而家個男朋友即係之前個前家公咧，係乜獸都不如嗰啲人。你覺得佢個仔仲會翻嚟睇佢咧咩？因為係你哋兩個間接唔係間接啊，係可以講直接害死佢阿媽。咁佢仲會翻嚟睇呢個受乜嘢嘅老豆咩？但係我聽你把聲斯斯文文咧，我覺得你係一個好人嚟嘅。但係無奈點解你即係行錯路、差錯步，就造成咗今時今日咁嘅結果？錯，我啱啱係啊，我知，但係嗰個係佢親生仔嚟㗎。嗰個係佢親生仔，但係佢個老豆導致係同埋咪連咗咪啊，倒數第一咪。而家事實上就係你同佢老豆導致佢阿媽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啊？唔出聲，你繼續講。咁你同佢嗰個所謂嘅唔係所謂，同佢個老豆，你而家嘅所謂男朋友都係有好大嘅責任。其實我覺得佢帶走咗佢個女，佢已經係盡晒佢嘅義務噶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愛情係冇辦法控制嘅，都唔係我導致嘅。你唔好用呢個嚟綁架人哋，你唔好用呢個。詆毀愛情呢兩個字，姐姐，你真係唔好詆毀愛情呢兩個字。其實我講翻轉頭啦，嗰時如果唔係我姑仔，佢講呢件事出嚟，我哋屋企都唔會搞成咁啦。我都叫咗佢。你好意思講呢句説話嘅？你錯嘅人係你喎，錯嘅人係你。其實係錯嘅人係你，你要為錯嘅嘢埋單先得㗎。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即係如果我發現咗你個罪證，我係唔拉你嘅。如果我做差佬，我唔拉你去嘅。比如我卡揸咗人啊，或者我掉交替咗嗰個人啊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嚟嘅。你即係邊個啊？阿老豆。哦，咁你冇理由㗎，係咪先啊？我搞咗你冇理由唔去報㗎。即係你俾差佬知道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覺得你而家10幾年以嚟，你都冇覺得你自己做錯，你就覺得係愛情係。我知道我自己有我自己嘅錯，但係咧導致成件事咧冇得。但係啊，姐姐冇再講後邊嗰啲啦。你唔好講你姑仔，你半句都冇資格去講你姑仔。你可以講你自己嘅事情，唔好扯你姑仔落去。你姑仔冇錯，嗰個係佢阿媽嚟㗎。佢冇可能維護呢啲咁嘅狗咩男咩，而等佢阿媽蒙喺鼓裏邊。你所有行為係你兩個一男一女去造成嘅，唔好去怪姑仔，唔好講半句，咁啊我真係啲牛柒嚟㗎。嗱，咁其實你又講下聽，等我嚟。你賴屎賴尿都冇賴個姑仔啦！你依家咁樣，你係湊住你依家嘅湊住依家嘅男朋友同個仔就算啦，唔好去打攪你個繼子同個孫啊！死火！你黐鳩撚咗先㗎！你咁你都死噏得出嚟嘅你？
咁唔係繼子同係事實你咪有毛病啊你！唔係，真係唔好去打攪人啊！因為打攪你點解要講俾人哋知唔好打攪你個繼子同埋個孫？你咁你都噏得出嚟嘅喎？唔係真係但係我覺得佢個過咗咁耐，有過咗咁耐，人哋開始淡忘呢啲咁嘅痛苦啦，姐姐。你又要劃分出嚟，又要喺個傷口嗰度灑啲鹽水，浸啲鹽水，你先安樂嘅咩？但係我覺得佢個親生仔都係你唔好你覺得，要人哋覺得。係啦，你都識講係親生乜仔。都話你覺得，你自己爽嘅時候，你唔嗌人哋去覺得。你都知道你同呢個男人搞嗰陣時啊，嗰個係佢親生仔咧。你兩個有冇諗過？一個係你嘅男朋友，一個係佢嘅親生仔，你兩個都搞埋一齊。而家你唔可以講得你覺得。其實咧，我唯一覺得你屋企個遺憾喺邊度咧？你家婆當其時咧就唔應該係佢飲，應該係俾你飲嘅。其實真係嘅，姐姐。但係我而家冇能力承擔我家公個費用。你冇能力承擔咪有睇加咩工啫？男朋友男朋友啊，男朋友啊，係你啊等個男朋友慢慢去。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你男朋友嚟㗎，唔係家公。你咁樣去加工咧就亂咗輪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唔能夠咁樣俾佢食下就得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姐姐，你咧只有兩個字形容你，一個字係姣，仲一個要形容你就好食懶做。唔係呢件事都過咗去㗎啦。你話即係情出自願咁，不過咧呢個姐姐咧，點解會懶做啊？佢生個仔而家16歲，佢都冇出去做嘢，就靠人哋去養，仲係好食懶做咩？嗱，講翻轉頭都冇意義啦。其實依家唯有向前看咧，姐姐，你就咁湊住個男朋友同個仔咪係咯。多謝金吉。咁我應該都要同佢個仔講翻下呢唔使啦情況。唔係咁要講嘅，要講，我覺得阿小草你講乜嘢？小草啊，等你男朋友講咯，叫你男朋友自己同佢講咯，冇錯啦睇下佢。你係冇資格同人哋講任何嘢。係啊，睇佢個等你男朋友同佢講，睇個仔接唔接受佢咯。咁呢啲等佢哋兩父子去解決咯。咁你都要通知你個繼子先得㗎。如果我係嗰個仔嘅話咧，你就冇通知我咯。其實咁呢個係你，但係都要通知嘅，因為呢個係佢嘅父親嚟嘅，你要通知，你要通知佢嘅繼子。你用咩身份去通知人哋咧？你又唔係佢繼母，因為你冇領證。父親又點啫？父親可以做出啲咁嘅行為嘅時候，嗰陣時候已經唔係父子啦。仲有啊，你要做好心理準備啊！如果萬一咧你個男朋友走咗嘅話，咁你要唔要你個仔咧同埋你嘅繼子相認咧？咁你又會唔會咧同你個孫女相認咧？定係點咧？我都希望都可以放低以前嘅嘢咯，因為都過咗咁耐。你係希望放低啦，你梗係可以放低啦，因為你做業嗰個人係你啊嘛，冇得你希望嘅姐姐。仲有咧，如果你要通知你個繼子，你要通知你個繼子，我覺得你同你而家呢個男朋友商量。如果佢覺得要通知，係由你男朋友去通知，你都冇資格冇身份去通知。我想問下個姐姐咧，咁你繼子而家有冇組織新家庭咧？佢有啊，佢帶。咁人哋組織咗新家庭，你更加唔好去打攪人哋啦。你通唔通知佢就係由你個男朋友決定啦。你唔好再去。我知道，咁其實我男朋友佢你家公啊，而家都想話同佢個仔講翻呢件事嘅，亦都真係咧，佢都想同佢講聲唔住咯，因為過去個嘢。佢都知道佢有錯，不過死者為大啊！阿豆啊，唔希望死者為大啫，但係而家未死啊，死咗先講啦。仲有啊，你有冇睇到公平啊，姐姐？殺父之恨，奪妻之恨啊！我都話啦，如果我係嗰個男人嘅話，你就真係冇通知我。你明唔明啊？死者為大啊！問題未死嘛，死咗咪大咯。係啊，未死嘛。哇！死咗咪同個孫女一齊翻嚟咩咯？咁個新抱又唔知呢件事喎，到時個新抱又知咁點算啊？咪係咯。人哋依家又結咗婚，有個新抱咯。咁因為。所以我都希望佢將以前啲嘢放低。呢個捉師奶講嘅捉師奶，廣州捉師奶，捉師奶啊！我都希望佢可以捉師奶啊！我想問下呢個姐姐咁多年嚟，你個繼子有冇翻過嚟睇過你個男朋友？冇。咩繼子？我都唔搞得清邊個。冇啊！佢走咗之後，一直都咁你又更加斷絕關係啊！斷絕咗關係，你又而家既然係咁樣，你就唔好打攪人哋啦。我想講兩句，姐姐，你唔可以話死咗咁多年過咗放低，冇得放低㗎。好，姐姐，你其實你上嚟講咁多目的，唔係你個繼子叫個繼子翻嚟，而係你係想個繼子負責錢嘅問題。你講重點就係個錢嘅問題，因為你哋而家你頭先講你哋冇錢，就想個繼子翻嚟，對佢老豆負責攞錢啊嘛。姐姐，如果你叫個繼子翻嚟，你個繼子嘅家庭又係散。你叫個繼子點樣原諒你哋啊？哇，10幾年你個繼子走咗，你仲同佢老豆咁多年。如果唔係佢老豆有問題，你都唔想佢繼子。但係我想冇得原諒，你唔使講，咁都唔係你想就想。當初你又話感情上啲嘢好難講，有咩咁難講咧？你頭先講，我就覺得你有問題㗎啦。你哋都係有開心完，而家有事啦，就叫個繼子嚟負責任。你哋自唔自私啲啊？殺母之仇，問下佢個姑仔去咗邊度？個姑仔殺母之仇，我妻之仇，你叫人哋點樣諗啊？唔好講啦，姐姐，你哋有錢你就醫冇算啦。你覺唔覺得你同你個男朋友好自私啫？
算啦，各自安好就算啦，姐姐。講下狗啊，實在冇錯嘅。如果你叫個繼子翻嚟，個繼子頭家又係散，你諗下你哋屋企亂過亂撞光㗎啲關係。算啦，不如姐姐，我都覺得係。覺得係咪個錢嘅問題啊？佢哋就想個繼子翻嚟攞錢。唔係嘅，你聽我講，人死將至咧，係就係錢嘅問題，小丸你唔係講嘢。咁你人死將至，老人家最大嘅心願係咪會諗到自己嘅兒女啊？如果老人家嘅心願係為兒女，佢老豆當初同個新抱搞嗰時，有冇為過個仔啊？有冇為個仔諗過呢啲嘢啊？但係就係冇有冇諗過呢樣嘢承擔呢啲嘢啫？男人其實都第一個本身就已經唔接受，即係話個老婆出軌嗰啲啊，即係男人嘅立場啊，更何況嗰個係自己嘅老豆啊。不如咁樣啦，姐姐，等奔喪嘅時候咧，你再通知佢咯。如果佢真係唔但係我覺得佢唔翻嚟你就算啦。唔好乜都你覺得佢知道咗，或者佢會怪我。冇人會怪你。或者你先通知聲咯，或者叫佢俾個電話佢，你話老豆就嚟瓜釘㗎啦咁樣咯。你聽唔聽到人哋避世咁避你？唔想知道佢哋，唔想知道佢哋㗎。點解咁搞嘢咧？通知都係等你個男朋友通知佢個仔關係㗎啦，爭在未脱離關係，爭在未跟咁樣關係咋。咁你哋覺得咧，叫唔叫好啊？叫，一叫個繼子頭家都散，一叫翻嚟個繼子頭家都會散。佢個老婆知道你頭家啲話到咁緊要嘅，佢都會散㗎。其實咧唔係話散唔散嘅問題，係過唔到咧殺母之仇咧，或者咧係夾硬咧間接性導致佢媽媽唔在人世呢件事。唔會散嘅，因為佢哋有佢哋嘅生活㗎嘛，而家已經係個家庭咁。但係而家咧係增加佢嘅負擔喎。你既然上嚟徵求大家嘅意見，大家一致都意思話，你唔好去打攪人哋啦。係啊，即係而家你係增加佢嘅負擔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而家叫咗佢翻嚟，又要增加佢咁多錢負擔，你又想佢負責？好啦，去啦，冇咩好講啦。係咁㗎，因為佢爸爸就係個錢啊嘛。都唔係全部因為錢嘅，因為咧佢爸爸而家唔認。哎，我走啦，聽到都火啊！因為佢爸爸而家都咁你咪乜嘢咯？你叫佢爸爸喺精神嘅時候咪打下電話睇佢翻唔翻嚟咯？唔翻嚟就算咯，因為你都冇立場，你通知佢。道德綁架人嘅繼子，唔好道德綁架人嘅繼子，講俾你聽啊！你睇下評論啦，你可以睇下評論咯。如果你真係為咗錢嘅就冇辦法。健康好啦，姐姐，呢啲就係報乜嘢應啊？呢啲就係你哋嘅報乜嘢應啊，姐姐。你睇下，如果當時係時候未到，就係時候一到就報乜嘢應啦，姐姐算啦，各自安好啦。好啦，呢個你先，係你講，你都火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都係各自安好啦。如果呢個男嘅佢想打嘅，佢自然有辦法叫佢親戚打嘅，你就費事啦。好唔好？好啦，我都咗上嚟咧，係好似惹起都幾多民憤下嘅，係咪？呢件事雖然過去咗啦，但係咧你都知道違背咗咧呢個公序良俗，真係唔好噶。你自己都知道戴口罩嚟同人哋講嘢，大家都尷尬。你通知咗嘅盞嘢都大家都唔愉快嘅啫。雖然咧父子緣咧係一輩子嘅，但係有時候咧無緣見面不相逢啊。其實呢件事係未過去嘅，喺佢個仔嘅心目中係未過去嘅，一輩子㗎。你如果你家婆唔飲嗰罐可樂嘅話咧，可能嘅問題都唔會咁大啊，姐姐。係啊，過咗咧好難過殺母之仇，你明唔明啊？姑仔都唔認佢老豆啦，何況佢？算啦，你守完寡之後，你再改嫁啦。其實開展一段新嘅生活啦，好唔好？但係你下次講咧，唔好溫家公啦。好啦，唔該晒你，小賢姐，我都知道，我已經做錯咗啦。嗱，咁其實咧，你個心即係我講嘢咧，雖然話心話乾，但係希望你咧為你自己行為咧而負責啦，以後咧唔好再行差踏錯啦，好唔好？我知道啦，係，我多謝你嘅建議啊。我送首歌俾你好唔好？好，多謝。非常之感謝阿豆啦，同埋咧今日咁和諧嘅評論員嚇。好啦，送首歌俾你。